各位打算嚟中山置業嘅港澳老友記注意啦！我係 Terry，專幫港人咧喺中山揾靚盤嘅。今年咧，如果你係想喺中山執翻一間筍盤咧，千祈唔好齋睇價錢平咧就去衝啊！真正識玩嘅港人咧，依家都係揀有交易保障嘅平台先至落手。中山近排真係諗出咗唔少優質嘅二手盤，業主急住賣。價格回落，性價比咧都高到爆嘅，話係近幾年最好嘅上車窗口，一啲都唔誇張啊！但係講真，筍盤之所以筍，就係因為佢嘅變數多，業主嘅心態反覆啦，傾價傾到頭暈啦，手續又長又亂啦。我 Terry 見咗好多客睇啱嘅傾掂嘅，連中介費都俾埋，最後單交易衰咗，錢又冇，樓又冇，真係喊都冇眼淚啊！所以依家醒目嘅港澳買家咧，睇樓就只係問一句：有冇售後保障？有冇得退錢兜底？我喺貝殼平台今次俾全港人一粒定心丸。我哋有項安心嘅服務承諾咧，係交易唔成咧，佣金無理由全退嘅。無論係傾唔掂價、文件出問題、審批卡住咗，定係客觀原因過唔到戶，只要最終冇成交到，都按照規矩退翻佣金俾你。仲有咧，真房源假一賠百，房款安全監管啊，物業費欠費都由我哋去掂，成串安心嘅服務全部都寫晒喺度，可以睇翻下我哋呢一個海報。一句講晒，你專心去揀靚盤，風險 Terry 同你咩？想睇真實靠得住又平又靚嘅中山二手盤，即刻揾 Terry 我，唔好等啦！歡迎私信留言，專人即係我即時跟進解答。